Hello，大家好，又嚟到 Online Chan 谈赛马嘅时间啦。咁上次赛事嘅心水咧，都喺琴晚于直播计马嗰段片已经回顾咗噶啦。如果大家有兴趣咧，我去翻琴晚嗰段片睇一睇嘅。咁今次赛事咧，继续冇高出赛样马嘅，因为嗰次打风之后咧，嗰啲高出赛样马咧，就难搞啲噶啦，因为好多。有超級保護權啊！啲馬即係嗰次打風取消咗，咁有啲馬要再報名咧，就有超級保護權㗎啦。咁就所以啲報名表會亂晒龍一排㗎啦。咁我哋等多陣先再回覆翻高出賽用馬。咁大家知道咧，Chan 談賽馬嘅免費賽馬頻道咧，每次賽事會提供高出賽用馬，同埋大部分嘅賽事都會提供啊，唔係每次賽事都會提供，大部分賽事都會提供高出賽用馬，同埋每次賽事都會提供兩隻咧 Chan 馬打俾你參考下嘅。如果大家想繼續支持嘅免費頻道營運，可以經過 Facebook post 嚟到一個 Blogspot。咁 Blogspot 咧周圍都有啲頁面廣告嘅，如果覺得廣告有興趣，咁咪去睇睇睇多資料支持我啲廣告客户。咁同樣啦。咁樣，同樣啦，YouTube video 播之前咧，有時都有啲 video 廣告嘅，唔使一定喺右下角咁 skip ads 啊，或者略過廣告嘅。如果覺得啲廣告有興趣，可以睇耐啲；如果覺得講興趣，可以睇耐啲。如果真係再有興趣咧，左邊有啲連結啊，撳入去睇睇睇到資料，支持我啲廣告客户同支持我啲廣告客户咧，就等於支持我咧 Chan 談賽馬嘅免費頻道嘅繼續營運。咁啊，聽日介紹兩個場次啦。第一個場次啊，呢段係 Next Chan 馬蛋片咧，今晚就都相當之有機會啊，盡力啊，應該非常之有機會有 Next Chan 硬腳嘅，大家慢慢等啦。咁啊，但係咧睇咗 Next Chan 馬蛋先啊。咁當然 Next Chan 硬腳要係會員優先看啦。咁如果大家想睇 Next Chan 硬腳，今晚睇唔到咧，都可能聽日先睇到嘅，因為一啲原因嘅一陣，我喺會員計劃再講一句。咁呢段咧出馬蛋片咧，第一個場次揀第六場嘅馬蛋，我揀要順勢而飛。咁呢實都冇乜特別好講噶啦。上次贏得幾輕鬆咯，谷咗千二。咁當日佢嘅跑線就幾啱嘅，當日貼欄唔係咁好嘅，咁佢就全程走二跌翻嚟，二跌啊，跟住轉翻去三跌贏翻嚟，都輕鬆自在啊，贏得嚇。今次就加咗個8分。都算幾多嘅，但係要繼續啲對手唔係太強呢場啊。檔位十檔，對於買 win 你有啲擔心咯。但係如果你話佢入到三甲嘅話，我覺得就都機會好大嘅。十檔好難失失劫劫嘅呢啲馬走二三跌，冇乜遮擋都會走到入嚟嘅。我相信咁，所以即係沿途冇有咩太誇張嘅意外咧，應該都幾有機會入前三名嘅。要佢上場嘅水準。入前三名，我覺得喺呢一組應該唔係太大問題，所以揀二號嘅順勢而飛做馬鞍。配角選擇三隻，第一隻係揀三號威武覺醒。威武覺醒咧就上次嗰場賽事咧就贏得都幾漂亮，但係水準唔係咁高，但係啦贏嘅姿態漂亮，因為當日後邊嗰啲場次咧就可能彎前貼欄稍稍有利啦，稍稍有利咁樣彎前二貼嘅。稍稍蝕啲咯，但係好稍稍嘅啫。但係佢算係唔係好快嘅步速咧？佢一條直路咁衝上嚟贏得咁輕鬆咧，係今季呢只馬淹咗之後咧，除咗你唔知點解皇后南嗰場係咁差之外咧，何濟又其他兩場真係兩場都係贏得好睇咁今次加7分都算多㗎係一場唔算太高水準，但係贏得漂亮嘅賽事嚟講咧，加7分我覺得算高。咁十二檔亦都唔算特別好跑啦，咁所以都係拖一拖配腳先啦。咁啊，第二隻配腳揀翻7號嘅金爵士啦。金爵士就上季初出嗰陣時都已經跑得好啦，嗰陣時66分，咁可能跑新鮮感都 OK 啦。咁啊，試習都正正常常，唔係冇乜大問題咯。試習咁今次就配蔡明少5磅，咁點都拖翻直㗎啦。上季初出都 OK 啦，今季都希望佢維持到啦。試習都還可以谷草亦都冇問題啦咁啊，要住佢先。咁啊，第三隻配角係揀翻12號嘅極速奔馳，咁由1650縮翻嚟1200嘅，但係狀態繼續係好 fit 咧。呢啲馬九檔驚嘅，呢啲馬大冧馬咧，懸疑踏走冇問題嘅。係佢上咗幾次咧，全部抽一二檔咧，覺得哇，今次由一二檔變成九檔會唔會蝕咗？但係其實呢只馬咧冇乜大問題走二踏三位三踏三位二踏三位呢啲冇乜大問題嘅，俾佢自己走啊自由發揮啊。咁今次
換上巴道，咁上次1650無功而還啦，咁跑翻千二，咁希望都 OK 嘅啊，狀態繼續 fit 啊，咁所以長馬馬膽二號順勢而飛，配腳選擇三號威武覺醒、七號金爵士同埋12號極速奔馳。喺講第二個場次之前，講下我有兩隻分析計劃啦。第一隻就係 WhatsApp 臨場分析計劃，呢啲就係俾一啲臨場有時間聽我語音分析啊，睇我投注建議嗰啲朋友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都可以喺 Facebook 啊，知道點樣聯絡我噶啦。咁但係有好多朋友咧，因為你知禮拜三晚啊，或者禮拜六日咧，都未必得閒坐定定去聽我啲語音分析啊，睇我投注建議啊，再買嘅，因為可能好多時忙啊，翻緊工啊，家庭日啊等等。咁所以個 YouTube 會員分析計劃咧，賽前會員分析計劃咧就非常之適合你啦。好叻會員就係純支持嘅，即係冇乜特別嘢嘅。勁叻會員純支持啊，加海外馬首選、次選、副選啦。啊，咁而家我海外馬咧淨係放賽前嘅首選咧，喺 Facebook 免費放嘅啫。如果大家想睇我賽前嘅次選、副選咧，就可以加入呢個勁叻會員或以上咧，咁你就可以睇到我賽前嘅次選、副選噶。超叻會員純支持啦，賽前嘅首選、次選、副選啦，海外馬同埋 Net Chain 南腳優先看。咁如果大家喺一個超叻會員或者以上嘅級別咧，你係今晚禮拜二晚咧就已經會睇到我 Net Chain 冷腳啦。如果大家唔係依個會員嘅話咧，咁可能要去到禮拜三晚6:20我先會公開翻依個冷腳片段俾大家睇嘅。咁當然啦，大家如果想早啲嚇、早啲睇到嘅話，咁必須要係超叻會員或者極叻會員。大家知道。今季啲 Net Chain 冷腳都係冚冚聲嘅，非常之具水準。啊，如果大家想一早度定啲過關咧，參加超叻會員或者勁叻會員會幫到你，唔使滾水6:20睇完聽完再研究下啱唔啱心水先買啊嘛，係咪先？勁叻會員純支持，可能馬首選、次選、副選、冷腳優先看，同埋我賽前所有場次所有馬匹計嘅分數。都會放上 YouTube 會員欄俾大家睇啦。咁大家有睇開直播計碼都知呢啲分數都非常之具參考價值，所以大家都希望多多支持啊。去第二個場次揀第九場，第九場馬膽揀六號嘅快博。快博就上場我覺得幾高水準喎。上場雖然佢跟得咬得前咧係一個都唔太差嘅位嘅，啊咬前係唔太差嘅。但翻到嚟咧，其實俾安如搞咗輪咧，都叫咗一輪上嚟咧，跑過第三其實唔曳咁。咁啲圖表比較法都會攞出嚟講噶啦，線路之星最眼光。但係我呢啲計就唔係隨便比較法，圖表比較法啫，就係因為計出嚟就真係呢場係硬正。咁快博就本身都谷草冇問題噶啦，阿潘明輝跑過都唔會話佢甩曬碌噶啦。咁呢場又大樹好遮陰，你好多馬咩飛噶啦咁。有啲賠率嘅一隻快博，臨尾但係會漂如雨下嘅呢只馬，我覺得可能會落到6倍啊，5.幾倍嚇。咁但係呢只馬就算6倍5.幾倍，我覺得都幾合理嘅賠率咯。咁如果又冷啲嘅7-9倍咁啊，更加好啦嚇。咁啊，所以揀翻只快博做馬膽先。配腳選擇等我思考一下先啊，我自己爭啲唔記得咗配腳選擇。好，諗到啦，揀三隻。第一隻揀5號嘅生靈之星咁。上次那些慢步速追上來贏呢就證明不是很多的，就是看前那場輸給保元德德那些場次其實都挺硬正的。因為潘頓換了這個物理又得不得，皮具之星都 OK， 還有之前攀得也跑開都不會硬硬纏纏的跑道，相信物理又不會相差太遠的、所以生命之星可以拖回票。第二隻配合選擇7號的自力更生、上次賽事就都蝕少少嘅，我諗佢可能係彎前易踏啊，步速又唔算好利追啊，咁樣追上嚟都追得唔錯啊。咁今次就繼續同樣配搭，檔位都係同上次咁上下啦，咁都冇得擔心咁多嘅，睇下何澤點樣發揮啦。咁但係以上次嗰個衝勢上嚟咧，依次係值得再拖翻一尺嘅。咁第三隻配角又揀翻10號嘅電子傳奇。電子傳奇咧，今季初出嗰場咧，就我覺得 OK 嘅，3/1200。嗱，佢成條路線係跑啱，電子傳奇成條路線二搭係跑啱，即係東方飛影嗰條路線。咁東方飛影贏甩咧，但係電子傳奇跑啱路線跑第二啦。咁你減佢少少分啦，因為佢跑啱路線啊。咁但係就算係減佢少少分咧，佢都
唔曳呢場賽事。咁上海場就極度失運嘅賽事啦，步速又偏慢，跟住俾人越蹬越後，越蹬越後落到去咧，咁所以就跑到一絕賽咯。咁今次都換人，馬又 fit， 又出咗一檔，谷咗650，有曬證明噶啦，好好跑噶啦呢個一檔，咁就睇下蘇兆輝點樣發揮啦。同埋都係講一句咧，文嘉良今季啲馬咧，就算唔係好多粉底手咧，即係只要太有咧都搏噶啦，佢明顯係想爭取最後機會去練多一季啦。咁蘇兆輝鬥志又好啦，咁呢啲馬都係要拖慢嘅。咁所以呢場馬馬膽六號快搏，配腳選擇五號生命之星，七號智力更新同埋十號嘅電子傳奇。咁希望大家中意我段片同埋分析咧，如果中意話俾個 like 同埋讚我，同埋分享呢段片俾啲朋友睇睇，宣傳下頻道嘅。如果大家未撳訂閱掣嘅話，都係撳下訂閱嘅。如果大家想簡單支持我咧，都係段 YouTube 片下邊留言留嘅謝謝 fans， 我都相當高興噶。咁大家留多言咧，回覆多啲咧，咁 YouTube 就會知道我呢個係非常之優質嘅頻道咧。咁嘅演算法咧就會推廣嗰啲片咧，俾更多 YouTube 網民睇。咁更多 YouTube 網民睇到咧，就會令到我呢個 YouTube 片嘅 view 數上升，從而令到我非常之微薄嘅廣告收入咧再提升多少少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大家知道啊，而家另一個渠道咧發放一啲臨場分析嘅 WhatsApp 嘅臨場分析，每場8分鐘之前都會講二波啊嘛、月嘅集前同飛馬、場地形勢啊、同騎練動態等等。如果大家想收啲信息嘅話，可以嚟到 Facebook page Net Chanter 賽馬嚟到我置頂 post 嗰留言，咁我會盡快覆嗰啲有關臨場分析嘅信息俾你睇下，睇兩處參與嘅，或者你撳呢個 Net Chanter 賽馬嘅最後項少 group 入到去之後，你會知道點樣聯絡我去攞啲有關臨場分析嘅信息嘅。咁或者其實依家 Facebook page 喺呢度側邊咧，應該有個 WhatsApp button， 你撳入去咧都應該可以直接發到呢個 WhatsApp 嗰段信俾我噶啦。咁到最後，希望大家嚟到 YouTube 頻道 Net Chanter 再馬緊咁 subscribe 或者訂閱，免費訂閱噶，同埋撳咩鬧鐘咁全部，咁訂我所有新片咧，你都有個通知或者 notification 第一時間知道啦。多謝你支持，下集再見，拜拜。